年入面咧，有除咗我哋之外，仲有好多人啦咁樣，有兩個靈魂人物，咁就係我哋呢個戲嘅編劇兼導演陳小東同埋 Melody， 我哋有請陳小東先生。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咁不過嚟咧，其實咧係有少少嘢想講嘅。首先好多謝咁多位觀眾欣賞我哋第4場嘅失樂園演出，感謝大家。多謝。再者咧，有啲單位咧需要多謝嘅。首先咧，多謝我哋嘅主辦單位達摩工作室朱仲明先生。再嚟咧就多謝我哋嘅 McAfee 嘅魯庭輝先生。仲有我哋天下一嘅古天樂先生。Moon 嘅 Elisa。咁大家咧頭先咧欣賞我哋咁精彩演出咧，有啲動作啊喺度話聲咧，就係我哋嘅 TS Cool。TS Cool， 感謝你哋武術指導，我哋嘅編舞曹德寶，形體指導，係好多謝大家俾啲掌聲佢哋。咁咧，我哋劇場咧欣賞完今次嘅演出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未完嘅，仲有好多唔同嘅演出嘅喎，係咪 AK？ 有冇啲嘢想介紹俾大家咧？冇錯啊，就要介紹10月我推的男子啊，就有我哋 Mirror 嘅隊長 Longman 同埋 Baby John， 就有 Yanny B 嘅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，仲有少量嘅門票嘅，希望到時見到大家。冇錯啦，睇完我推的男子之後咧，其實仲有啲乜嘢啊諗？仲有啲唔係大家即係唔係嗰啲男士啦，有另一啲男士，咁就有我啦、白子同埋阿雞，我哋嚟緊喺8月尾9月頭，我哋就會搞超極之詭異嘅，係咁係一個全新嘅製作嚟嘅，咁我哋喺5月20號，即係期限嘅2日後，星期2嘅12點就會開賣㗎啦！睇翻要開賣，大家俾個支持俾佢。咁我哋見到我哋台上面咧咁多位劇場嘅精英咧，其實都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嘅喎，係咪啊 Rosa？ 係喎，8月咧就有呢個笨招大劇院喺翻呢度，希望到時又可以見到大家，多謝。感謝大家支持嘅。芝芝啊，聽講你都有少少嘢想同大家講喎。我嚟緊咧都有一個劇場嘅演出，叫做 Skylight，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係，感謝大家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如果咁多位觀眾咧陣間都覺得好口乾啊，或者想飲杯咖啡，佢哋可以點做咧？咁就方便啦，因為有時啲手都會乾㗎嘛，係咪？但係又想用啲全天然嘅嘢，如果100% 澳洲製造就更加好啦。咦，出邊仲有咯喎！出邊有你出品嘅一啲 hand cream 同埋咖啡豆噃。哦，嗰啲咖啡冇咩嘅啫，即係話如果你飲開世界級嘅咖啡就啱啦。好多謝各位朋友，如果咧大家咧欣賞我哋節目咧，有啲紀念品想買啊，可以點做啊 AK？ 冇錯啦，睇完劇之後想有啲嘢攞翻走，翻去得閒見到我哋個樣 remind 下睇過呢個劇嘅開心嘅話，出邊有好多 souvenir 歡迎大家去買嘅，我哋一齊刺激下香港嘅經濟好唔好？好，感謝大家。咁我哋不如咧嚟緊大合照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呢度擺位俾大家影嘅嚇，我哋係擺個位。係。後生嗰啲跪一跪啦。係，咁我哋照顧唔同嘅觀眾嘅。OK， 首先我哋下邊嘅左邊先，係第四場。好，跟住翻中間，右邊。OK， 翻中間，第2場嘅左邊。OK， 翻中間，右邊。好，上面第3場吸氣，係冇貼咗其他嘅。OK， 翻中間，係呼氣，右邊，
OK，感謝大家。